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客餐死。咦，見到我哋去咗個外景啊嘛。咁其實今次呢，我哋係有一個觀眾呢，就係求助個案嘅。咁啊，話說佢有個 friend，咁呢就係12號有個唔開心嘅時刻啦。咁啊，自尋短見咁樣嘅。咁呢度呢係一個東涌區嘅。咁後面身後呢個綠色帆布呢嚿嘢係咩嚟呢？就係當事人住嘅地方。咁佢其實呢就係住喺一個貨櫃裡面嘅。咁其實喺新聞都有講過呢單嘢嘅。咁啊，同埋今日佢個屋企人咧都有揾過一個師傅嚟做過一個儀式咁樣嘅，咁就係做咗個招魂儀式。咁但係個朋友咧就想睇下我哋幫唔幫到個佢老友啦，佢係咪嗰個師傅真係招咗魂啊？係咪真係翻咗屋企啊？同埋我哋呢個第一身去到個兇案現場啊，咁究竟佢裡面有啲乜嘢咧？咁我哋而家帶大家去睇睇。好，跟住你。咁其實咧，你都會見到少少嗰啲貢品啦，即係嗰啲生果啊、衣紙筒啊、啲酒啊、飯啊咁嗰啲啦。咁一陣間我哋咧就會直接入去呢個屋，其實呢個貨櫃。好啦，咁啊衞生嘅問題啦，咁啊因為佢都喺裡面死咗10個鐘頭，咁一定多多少少有菌，我哋戴翻個罩先。好，而家咧我哋就準備入去啦。咁同埋大家記住啦。逢親影一笪地方，有冇靈界朋友呢？開個相機，閃光燈，漆黑嘅夜晚嚇，熄晒燈，希望影到出嚟俾大家睇。同埋我哋陣間都會嘗試做一個招魂嘅儀式，希望佢揾到佢，同佢傾到偈，溝到通。咁好，而家入去。咁好啦，當日咧仲有一個小插曲嘅。咁當時咧就係呢個網型蚊網嘅門啦，咁跟住咧當時佢哋嗰啲朋友咧就嘗試嚟開門，咁其實呢啲門呢啲鎖其實好容易開到嘅，咁有2位人士嚟試過開門啦，叫過卜過去啦，都話開唔到嘅，即係佢裏面好似有嘢 lock 住咗咁樣嘅，跟住到佢有個 friend 就係由細玩到大嘅朋友啦，咁嚟到嗌佢個名，啊邊個，喂係我啊，咁跟住佢突然間咁一聲，佢就自己開咗啦，即係好輕易咁一掹就掹開咗。咁之後咧就入去見到事主喺度過咗身，就吊頸自殺嘅。咁我哋而家入去啦噃。好啦。咁其實道門有啲實啦，因為我就用一手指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入到呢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教個方法。咁好啦，熄盞燈先，盞燈冇關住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其實個貨櫃一眼望晒啦，咁可以入翻嚟啦，攝影師。咁其實一眼望晒啦，當時咧，咁佢哋咧就話掛咗喺呢個衣櫃呢個位置。咁同埋咧就地下好多米啦，咁啊灑咗啲米啊，咁即係可能一啲儀式用啦咁樣。咁就喺呢個衣櫃呢個位置，就勾住咗條電線咁樣，就掛起咗個人嘅。咁我哋陣間又睇下啲相咧。睇啲相有冇嘢睇先啦。相就唔係好覺有嘢睇，究竟係咪今日個師傅真係嚟請走咗佢咧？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又嘗試做另一個儀式，就係請佢食飯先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買咗盒飯，咁啊請事主食下先。咁我陣間就放翻一張台喺度。
喂，好啦，家俊，開飯喂，開飯，精神。咁點解啲人咧可能會問我點解會插咁多香？你咁耐冇食過飯，咁梗係要充足嘅電源啦。充足嘅電源，梗係插多啲香，自然佢就氣力會大啲，食嘢都會飽啲，所以就插咁多香。好，我哋而家出去唞一陣，轉個頭再入嚟。嗱，呢度爆鎖當日啊，有踢門有成㗎啦。嗱，呢啲爆鎖，呢個兩道門，呢道門可能佢話棘住咗喎，睇下後面。道門爛到咁樣㗎咯，係啊，即係當時都劇烈地去爆佢，同埋呢個門係金屬，都應該好實。個廁所點解會咁亂咧？睇下先，你油姜點解咁樣嘅？係咁亂嘅廁所。จิตตาเมตานิพพานังสุขโตจุติปัตตุเมตัง好啦，啱啱咧我哋就裝個香啦，請佢食個飯啦，即係事主啦嚇。咁我哋個監製咧都親自落場咧燒下衣啊，咁啊回向啲嘢俾佢，即係燒啲金銀衣紙嗰啲啊嚇。咁好啦，咁食咗陣間飯，我哋而家再入去睇下有冇啲咩飯嘅。咁其實咧真係唔係第一個兇案現場咧，就一定會有啲特別嘅嘢。有陣時，因為係咪真係親朋戚友啊？又或者真係佢自己唔知走咗邊度咧？咁我哋都講過啦，下餐死香有冇轉圈咧？咁我哋又行埋嚟睇下，因為佢有啲轉圈，同埋有啲能量喺度嘅。因為佢嗰啲今日有個師傅嚟做過一啲嘢。但係佢又未至於話，哎呀，成隻老友記凍喺度俾我哋睇到。但係不過嗰堆飯咧係有品嚐過嘅。咁因為我哋都嘗試過，頭先咪後都嗌過佢幾次個名嚇，咁試下繼續會唔會可以再同佢講到嘢啊？食埋個飯都講嘢咯噃，睇下有啲咩幫到你。咁我嘗試再念經㗎嘛，攝影師喺側邊影睇下有冇啲咩特別嘢。南無特薩ภะคะวะโตอะระหะโตสัมมาสัมพุทธัสสะนะโมตัสสะภะคะวะโตอะระหะโตสัมมาสัมพุทธัสสะนะโมตัสสะภะคะวะโตอะระหะโตสัมมาสัมพุทธัสสะปัตตุเมตังปัลลัสสิวิลังสุขโตจุติจิตตเมตังนิพพานังสุขโตจุติปัตตุเมตังปัลลัสสิวิลังสุขโตจุติ嗱，因為我嘗試過練過招魂經文啦，咁咧同我哋以往去做招魂咧係有啲唔同嘅。咁有啲咩唔同咧？因為正常我哋一招到個靈魂咧就係有咁寒氣嘅，有咁寒氣，但係你睇我哋流晒汗，只有熱氣冇寒氣。可能今日嗰位師傅真係嗌咗事主離開咗，因為除咗係有啲唔係咁舒服同埋焗啦、熱啦嘅感覺之外，就真係冇話，哎呀，有鬼啊嗰啲，有靈界仲存在喺呢度嗰個感覺。咁所以咧就今日嘅拍攝，我哋只可以話俾你聽，去到一個兇案嘅現場，咁請事主食飯，但係事主就唔喺度嘅。咁
咁因為我哋當初未念經，所以唔知。咁而家就係咁樣啦。首先咧，頭先入到去咧就乜都冇，冇嘢喺裏面，冇即係你個 friend 唔喺裏面，可能真係嗰個晏晝個師傅會唔會揾咗佢咧？好似話叫咗佢翻屋企。係啦，叫咗佢翻屋企，咁所以我搞咗咁耐都一啲反應都冇，咁啊冇反應冇咩好似咩陰風陣陣啊，冇咩靜電啊，冇成乜都冇嘅，咁所以淨係試過好幾種方法都冇特別嘢，係啦，咁所以就係過嚟話聲俾你聽咯。咁啊開頭話問佢嘢，想問佢嘢都冇，佢個事主唔喺度，所以問唔到。係啊，喂，同埋睇到個門爆得都幾勁喎。係啊，都爆，因為兩邊一個網門一個鐵門，嗰個爆門都應該爆咗幾耐喎。嗰個朝頭早有另外一個 friend 爆緊㗎啦，但係話佢去到就好似話有嘢頂住，係啦，跟住我哋夜晚再過嚟，咁啱我哋泊車上嚟啊嘛，咁順便揾佢又揾佢唔到，跟住之後就同埋你去廁所咧咁大堆嘢，嗰堆嘢係咩嚟㗎？唔知啊，我哋冇唔敢入去喎。嚇，你哋冇入過去㗎？唔敢入去咯。我係入到去面前望嗰個嘢。咁佢係喺書台側邊嗰個衣櫃勾住咗嘛？衣櫃上面嗰個書台隔離衣櫃上面打開少少咧就。我知係嗰個位啊嘛，係嘛？因為頭先我哋請佢食飯嗰度咧係有少少殘餘物質嘅能量喺度嘅，但係不過就睇唔到佢任何個控啊，乜都冇啊。咁所以我話：哇，見到哇，儲咗咩料喎？好似係啊，搗亂過咁樣啊。咁跟住冇理由啊，一個人喺裏面住冇理由會咁樣噶。咁冇衫褲都冇着㗎。遮條褲，短褲黑色嘅。咁跟住同埋見到我就以為係會唔會係啲工作人員，即係啲唔係有啲人入過去執過嘢嘅。已經有㗎啦，佢啲家屬過去執過嘢㗎啦。今日已經晏晝已經執過嘢㗎啦，執咗一堆衫走唔介意我俾你睇翻佢嗰時我 cap 咗圖呢張相嘅。女嚟喎。唔係女。即係我自己都呢張相上下佢當時係咁嘅。佢當時係咁啊，師傅。喂，咁樣嘅喎。係咯，係呢個衣櫃啦。頭先我就企咗喺呢度同佢講嘢啦。係啊，企喺呢度咁樣咯。呢個你會影下？影啊！遮住個頭咁樣。跟住打曱甴。即係點遮？咁樣咯。咁樣離遠睇船。係啦。係啊，因為我頭先都係咁樣企咗喺呢個位置同佢講嘢咯。張相擺喺個電話度會唔會查咗佢？其實冇咁好啊，對你唔好噶。依家查咗佢。可以。依家正式查咗佢。係啊。然之後就可以，即係我就放俾你最後睇嘅我。好啊。唔該晒。最絕咗佢。係啊，因為我就係企咗喺度，就喺呢個位同佢，我企咗喺度食飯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就係問你哋，如果你留意到嗱，首先你話佢哋走咗6日啫嘛，聽日第7日啦，聽日第7日正常啦，會翻屋企啦。咁佢屋企正常又擺咗把蠟燭喺度啦，即係叫佢翻去啦。咁同埋你哋睇下有冇啲譬如你瞓覺。佢哋會唔會平時嗌你嘅名？喂，譬如叫你喂阿甲、阿月咁樣，跟住叫你嘅咩名？佢有冇啲咁嘅聲線你聽到？唔係我屋企擺晒地主，就俾得晒食，有晒神位。其實未必，有陣時未必，有陣時有啲人嗱，有啲就係請唔到神佛，又或者係得個殼喺度，呢個其次啦。即係我當你屋企有神佛喺度，入唔到你。喺晒度嘅咁啊 OK 啲咯。咁如果你話屋企冇拜神啊冇剩嗰啲咧，就危險少少，或者真係突然間你可能你而家喺條街度。你而家喺呢度㗎，咁冇神佛保護你嘅啩？咁如果突然間你哋可能真係黑掹掹啊，又或者時運低啊，佢突然間揾你，你聽到一把半馬聲，佢可能叫你都唔出奇。所以都會有呢個情況，所以我就係話提醒你哋，如果有啲咩突發嘅嘢啊，你就再同佢講。咩揾你？係同我講話啊，你有咩事啊？跟住遇到啲古靈精怪嘢啦，就話俾我聽。因為嗰幾日咧，之後嗰幾日嗰啲係罩住成個人咧掹緊咗。係啊，因為佢咧望到佢好似有陣霧咁樣㗎。我成日掹緊。係啊，開頭入去嗰陣時，因為我哋拍嗰陣時啦，咁佢哋都頭痛，跟住即係逢親有鬼，就左邊個頭會痛嘅。咁我今日一開到門，咁其實我都感覺冇嘢嘅。即係冇話平時我哋去捉鬼啊嗰啲。我喺呢邊痛咯。係啊，逢親左邊頭痛就係有鬼咯。住咗醫埋。係啊，因為有負能量喺度，所以你隔一陣。你依家都係㗎。依家我同阿雞批整架車嗰陣時，我咪順便同你灑下聖水，咁就個人會舒服啲。咁跟住同埋
你有冇見過佢啊？你有冇咁應該咪灑埋聖水咯？我兩個咯，我兩個一齊入嘅，因為我爆門，我一放到去，佢就冇行前去，佢有冇行前去？得我行到前。因為我唔敢啊。因為你由細到大玩。我唔知，我以為唔係，我以為企喺度啫。我以為企咗喺度驚㗎。我以為佢驚咩嘢？其實佢唔高㗎。佢離地兩個拳頭到㗎咋。嗰度白色電索，離地兩個拳頭。我當時我以為佢企到，以為佢咩事？我嗰個磁場就我話今日我入去睇嗰個磁場係兩嘢，同當日睇過住兩嘢㗎啦已經。我已經係歸後嗰啲咁啊，我又唔知點解唔。因為佢都會有種負能量嘅。係啦。所以又未至於嗰啲我哋平時做嗰啲跳樓啊嗰啲咧，人哋真係好明顯動喺度。所以你話又冇喎，咁同埋真係可能真係嗰個師傅嗌走咗佢啊。好，頭先咧咁我喺貨櫃裏面啦，咁啊念完經啊，咁啊請完事主食飯啦，咁念個經文係招魂嘅經文嚟嘅，咁但係一啲反應都冇俾我嘅，咁啊即係冇話啲寒意啊，或者係有啲控嘅感覺行埋嚟啦，咁啊唔知究竟係咪真係今日個師傅帶咗佢走啦？咁但係殘餘力量少少，好輕微，不多嘅。咁啊，所以我哋今集咧就係到此為止啦。咁啊，如果下集如果去問埋佢啲 friend 啊，或者佢啲朋友啊，真係有佢其餘嘅反應啊，或者故事啊講到出嚟咧，我哋會繼續去分享俾大家聽嘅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！咁啊，記得 CSL 睇廣告，多謝大家支持。嚇餐死！你撞過鬼未？